Hello，大家好，我係 Neo，歡迎收睇《花人生活投資日記》。仲有2個月就係4年一屆嘅世界盃，咁你準備咗睇波未呢？咁你會喺屋企睇啊、茶餐廳啊、商場定係飛去現場？你又買咗飛未呢？嗱，其實舊年呢，我已經開始入 application 咧去抽籤，入咗2次咧都失敗咗，買唔到飛。再之前呢，我係入咗紙咧去做義工嘅喎，亦都失敗咗。咁後來咧有報道就話咧，申請義工嘅人咧係超過100萬人，而最後能夠接受咧就係得65000人嘅啫，係破咗所有運動義工申請嘅紀錄。可能大家都有聽過今次世界盃咧嘅飛咧係比之前嗰2屆咧係貴咗好多嘅。咁究竟今次加美墨嘅世界盃係咪真係咁熱鬧、咁有人氣，而啲飛賣晒呢？嗱，我自己就覺得咧好有機會咧就今次 FIFA 咧就會炒窿飛。嗱，今日咧我就會同大家分析一下啦。OK，今個世界盃咧特別之處咧就係由3個國家咧聯手主辦嘅，加拿大、美國同埋墨西哥，咁啊就係北美洲啦。OK，咁啊參加嘅球隊咧亦都第一次咧由32隊增加到48隊，而賽事咧係由64場咧就暴增到咧104場嘅，所以今屆睇多咗場數嘅座位咧，就由300萬加到700萬個位。但係咧喺2026年咧決賽咧，今次開始賣嘅 Category 1嘅飛咧，佢係起步咧，居然咧係由6730蚊美金去到10990蚊美金。最奇怪就係正常啦，喺經濟學嚟講啦 ，supply 多咗嚇，供應增加咗。個價格應該係回落咗嘅，咁但係今次咧啲飛就調翻轉喎，就係升咗喎。咁我睇一睇咧，今屆嘅飛咧同之前嗰2屆咧嗰個分別有幾大個變化。嗱，今次咧我就 compare 咗啦，之前嗰2屆2018年 Russia 同埋2022年 Qatar 咧嘅飛嘅價錢。咁我哋睇到咧18年 Russia 嗰陣時咧，最平嘅 Category 3咧係455蚊美金。就知道 Category 1嘅1100蚊嚇，咁呢個係 final 嗰個價錢嚟嘅 final 嘅價錢。22年咧 Qatar 咧就高咗差唔多40%啦，最平咧由604蚊去到最貴嘅 Category 1咧1607蚊。而今次咧2026年嘅北美洲世界盃咧，你可以睇個價錢啦 ，Category 3咧都由1500蚊去到5000幾蚊，而 Category 1咧由6000幾蚊去到11000蚊。你係每一個 category 咧都貴咗4至5倍 ，Category 1係貴咗6倍，6倍有多，係非常之誇張。咁其實點解今次啲飛咁貴咧？其實都歸咎於 FIFA 咧去做 budget 嗰陣時咧。佢個預算咧就改變咗嘅。OK， 咁FIFA 佢哋 budget 咧唔係每一年做嘅，就係每4年一個 cycle 嚇，連埋世界盃嗰屆嘅世界盃嚟做嘅 cycle 嘅。咁我亦都 compare 咗咧之前嗰2屆世界盃咧嗰2個 cycle 嗰個budget 係幾多？2018年 Russia 咧你可以睇最底下個 number 啊，咁咧叫 total cycle revenues。就係6.421個 billion， 就64億美金啦。2020個 budget 咧就係7.5，即係升大概20%啫。但係今次呢個 North America Cycle 咧就係13個 billion， 130億美金。OK， 係增加咗80幾嘅，佢個預算係比之前增加咗80%，係好誇張。咁我再睇一個。嗰個breakdown 係點啦？收得最多錢咧，就一定係個broadcasting 嗰個 right 個轉播權。咁啊18年咧係3.1個 B，Qatar 咧3.4加10%，但係今次喺 North America 咧就再加多0.8，即係再加多大概20個%。咁啊原因就係話今次個球賽啦個場數咧係比之前多咗40場嘅。同埋多咗喺個 knockout round 嗰度係多咗一個 round，以前咧就係16 round 16強開始，今次係由32強
開始個 knock-out period，所以就貴咗嘅。第二樣咧就係 market sponsorship 啦。大家都知道每一個 event 都有好多 sponsor 嘅，係啦。咁今次因為嗰個 event 其實又應該係延長咗1個禮拜，差唔多五個禮拜嘅。咁變咗個 sponsorship 咧又貴咗大概1個 billion。而貴得最多咧就會係 ticketing and hospitality， 係啦，就係賣飛啦。之前嗰屆咧差唔多係1個 billion 嘅，今次咧去到3個 billion， 係啦，升咗成200% 咁多。咁就係我哋之前睇到啦，上個 slide 睇到嘅就係嗰啲飛嘅價錢啦，係貴咗幾倍。同埋今次咧，佢就係有好多飛咧係俾咗嗰啲travel agency 啊，人哋做 package 你買嘅，你唔可以咧就淨係買飛，你一定要同佢咧訂埋酒店 hospitality， 所以令到啲飛咧係特別貴。咁喺香港亦都見到咧，有啲旅行社咧買個 package 咧就連埋business class 咁樣，跟住唔知睇2場波啦，要成40-50萬港幣，好誇張嗰啲數係。咁所以好大部分咧，佢哋今次嗰個佢哋個 budget 咧係多咗成80%。咁FIFA 就話點解啲飛貴咗啦咁樣？佢講幾個原因咧，就其中一個就話，因為好多打波嘅 stadium 咧，係本身咧就係用嚟做打 NFL 嘅美式欖球，唔 sorry 美式足球。咁美式足球嘅球場嘅設計咧，就係佢哋設計咗好多啲包廂豪華包廂位嘅，係啦。咁啲包廂位咧就喺啲靚啲位置啦。咁就係美國咧有個睇 live sport 嘅一個 custom， 就係有公司 sponsor 啦，或者買啲包廂咧，你就請啲客咧就去睇波嘅。OK， 咁又有嘢食又有嘢飲嚇，咁呢個就係非常之普遍嘅。咁因為係公司包廂嘅關係啦，咁個價錢咧亦都係比較貴嚇，因為你係可以expense 㗎嘛，係啊，咁所以咧就令到嗰個平均嗰個飛價咧就增加咗。另外呢啲包廂以外啦，啲 sponsor 啦嚇，咁當你有 sponsor 嗰時咧，啲 sponsor 亦都預留咗啲飛就俾啲合作伙伴。咁變咗咧，亦都令到咧喺市場上賣嘅飛咧就亦都少咗。咁經過根據啦 FIFA 嘅報導就係話第一次個 application 去申請買飛嗰陣時咧係有5億份嘅 ，OK， 有5億個申請去爭700萬個位 ，OK， 咁但係 exactly 都唔係700萬個位嘅，因為你第一次拎出嚟賣咧係只係拎少部分位拎出嚟賣嘅啫。係啦，咁如果你淨係用5億同700萬嚟計咧，都成71:1嘅。咁實際上就更加唔係添啦，佢可能已經 hold 起晒一大半，係啊，實際上拎出嚟咧係可能仲少個即係仲少啲位，所以嗰個oversubscribe 嗰個比率咧係仲高過呢個數。所以 FIFA 就覺得咧，因為咁多人買嘅話咧，喂，就算我買咩價錢都好啦，都一定會賣得出嘅，係咪啊？所以佢之後咧，佢更加將啲價咧就提高啦。咁第三樣咧就係佢哋就用呢個美國常用嘅 dynamic pricing 嘅方法去定嗰啲飛嘅價錢。OK， 如果你有留意嘅話咧，之前咧以前嘅世界盃咧就係每一個 stage 嘅話咧，每一場嘅價錢咧都係一樣嘅。但係今次咧嗰個定嗰個飛個價錢咧係每一場都唔同嘅，其實係。如果係嗰個球隊係大啲嘅球隊，即係出名啲，例如巴西啊、英國啊嗰啲隊咧，嗰啲飛嘅價錢咧就會貴啲啦。如果係一啲細嘅國家，冇咁強嘅國家嘅球隊嘅賽事嗰啲飛咧就會平啲嘅。佢爭咧都會爭成300-400蚊嘅，sorry 幾倍，佢爭唔係爭幾倍，係爭幾倍都唔出奇。OK，
前幾日咧新聞有報道過咧，就係話大概咧有100萬張飛咧係未賣嘅 unsold ticket 啦。但係如果係真嘅話咧，因為佢 total 咧係700萬啊嘛，佢話如果你係只係有100萬張未賣嘅話，咁即係只係爭10零個 percent 啫，15%度啫，係咪先？咁其實嗰個數唔係話太高嘅，係啦，咁其實已經係非常之好添，係啦。咁而美國第一場波咧，頭先都講啦，有 dynamic pricing 嘅話咧，美國第一場 home game 嘅球賽咧就係 LA 舉辦嘅，佢就話仲有29,000張飛未賣喎，而嗰個球場咧係有坐7萬幾人嘅，咁差唔多係40%嘅飛都未賣得出。咁你再去睇下嗰陣時咧，其實嗰啲飛咧都要賣成2500蚊美金一張，2500蚊美金即係差唔多2萬蚊港幣。佢哋買一場 group ticket 嘅飛咧，其實非常非常之貴。佢就話用dynamic pricing 去定啦，去估計咧嗰場波咧有好多人去睇嘅，所以咧就佢就賣呢一個價錢。因為佢亦都同咧喺美國其他4大 sport 嘅球賽咧嘅playoff 季後賽咧嗰啲飛嘅價錢咧去做一個reference。但係咧你始終你唔係美式足球又唔係 NBA 咁樣，成2000幾蚊一張飛咧，其實非常之貴。同埋你呢場只係一個 group game 嚟嘅啫嘛，係home game 嘅開幕戰 group game，佢特別貴，貴得好犀利，仲差唔多好似係final 咁貴添。之後另外有2場 group game 咧就平好多，就冇咁貴嘅。另外除咗美國嘅 home game 係咁貴之外，另外一個 host country 加拿大咧，佢個 home game 咧第一場喺多倫多打咧都係淨晒飛㗎，好似係。咁佢都係賣成2000幾蚊美金一張。其實加拿大經濟咁差，即係你冇可能可以賣2000幾蚊一張飛，仲有人去走去睇嘅。咁啊啱啱咧就多倫多就已經呢個 Ontario 咧個省咧就出咗個新嘅法例，就係話就唔俾人炒飛啦。你可以 resell 你個 ticket，但係你唔可以 resell at higher than 你 original bought ticket 嗰個 price 㗎啦，已經係。呢個係前幾日公佈嘅啫。嗱，其實實際數字咧，雖然話佢話100萬張 unsold 啦，但我覺得實際數字咧係可能差好多。因為有報道講過咧話有9個喺美國有9個 host 嘅 city 裏面咧，有80%嘅酒店咧，佢哋都話現在嘅酒店嘅 booking 咧係比想像中差嘅。OK，咁你睇波嘅人，你唔係個個都住嗰個城市㗎嘛？嗰啲睇波嘅話，啲人係喺好多地方唔同地方嚟嘅，咁其實咧一定要揾地方住。OK，咁但係而家就係啲酒店就話佢個 booking 即係比想像中差啦。OK，咁有啲仲講過就話比平時冇 event 嗰陣時嘅 summer 嘅 booking 仲差啲添。係啊，因為可能你貴得太犀利嗰陣時，你連啲人想住即係平時會 book 酒店住嘅，可能你為咗慳錢，你都會唔 book 酒店啦。可能瞓喺架車度，或者你就即刻揸車走就算。其實 FIFA 咧本身咧，佢就預計今次咧呢個大賽咧，呢個世界盃咧可以創造出咧大概咧30個 billion，即係300億美金嘅經濟效益嘅。同埋佢咧就 expect 咧每一個嘅遊客咧就會會使大概5000蚊美金啦。OK，咁 which is 咧係2倍 double 咗平時一個國際遊客本身會使嘅價錢嘅。OK，咁啊本身一個遊客可能使2000蚊，咁但係今次咧就去預計咧就每人使5000蚊美金。係啊。咁啊另外咧就 FIFA 咧就亦都好鼓勵炒飛嘅。OK，咁佢自己其實咧有一個 official 嘅 resale market 嘅平台咧係俾你去做買賣嘅。美國咧係合法咧係炒飛嘅。咁有好多一啲咧 resell 嘅平台咧，就係俾人買賣 concert 飛啊、波飛啊咁樣。咁跟住咧，啲平台咧就會喺買家同seller嗰度咧，就抽翻10%至15%嘅commission 嘅。
而 FIFA 呢個平台咧就叫 Collect Market Portal 嘅，好似係咁就佢都收 commission 嘅喎，佢係收每一邊咧15% 嘅 commission，好誇張啊！即係你來回咧左手右手 buy and sell 咧，每邊收15嘅，佢即係再抽你30%。你啲飛本身咧已經係咁貴嘅話咧，其實已經係冇乜水位係可以再炒嘅啦。所以咧，我自己覺得咧，今次好有機會咧係炒窿飛，OK，係炒窿晒飛。咁去到臨尾咧，應該有啲人就會可能會減好多價咧，睇下有冇人買，OK。咁本身咧group stage 嗰度咧，我自己覺得有好多球賽咧，因為今次多咗隊啊，嗰啲球隊咧好多都唔係咁吸引啊，OK。咁所以咧有好多飛更加冇可能係買到咁貴嘅，例如啦，有呢個海地對蘇格蘭啊，OK，海地都似有一千零萬人多啲嘅，蘇格蘭得個好似400-500萬人嘅啫。咁另外一個Caribbean 有個島啊，叫做Curacao 啊，對呢個 Ivory Coast，OK，呢個 Curacao 呢個島咧係得本身12萬人嘅啫，12萬人啊！大家睇下，將軍澳都有50幾萬人，所以都多呢個島嘅人口幾倍，所以好奇怪，你就係好似有條村嘅人咧走出嚟踢波咁樣，係啊，所以非常之諷刺。咁另外有一場咧喺西雅圖打咧，就係呢個伊朗對埃及嘅。你都知，大家都知啦，而家伊朗打緊仗，咁本身伊朗人你想飛去美國咧，都9成9攞唔到 visa 嘅，所以其實你根本冇可能 expect 咧會有 supporters 咧會由伊朗飛過去美國睇波。即係我相信有人去睇做啲 supporters 都係可能喺美加本身美加住嘅伊朗人咧，會有機會去美國睇波以外，根本就唔會有。咁另外就係 Egypt 啦，Egypt 都係嘅，我好難想像會有好多人會專登由 Egypt 飛過去睇波。咁所以就話連呢啲咁嘅隊嘅球賽啦，雖然係有飛賣，但係佢啲飛咧，你都要幾百蚊美金一張。咁你如果你唔係 fans，你肯定唔會使呢啲錢去做啲咁嘅嘢。所以我係唔會覺得啲飛賣晒。而家現在喺網上咧，喺個平台佢話係last minute sale 嚟，已經係咁佢而家咧其實就有啲有一啲賽事咧都仲有飛賣嘅，但係咧我覺得佢咧就係拎啲貴飛出嚟賣，平嗰啲咧佢就唔拎，係啊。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就可以去個網上睇下啦。OK。咁另外咧，頭先講到佢有個 resell 平台嘅，咁我自己咧亦都去做過一啲 study 啦。其實睇下佢而家有幾多飛咧係拎出嚟 resell 緊嘅嚇。咁就做過一個 study 就話現在啦邊啲 game 咧係最多 resell ticket 出嚟嘅咧？好奇怪，第一名咧就係葡萄牙對 Uzbekistan， 佢哋喺 Houston 嗰個stadium 打嘅，有7萬幾個位。咁而家剩咗咧就2200幾張 ticket。另外第二名咧就都係葡萄牙，都係同一個 stadium， 都係剩咗差唔多嘅2000幾張數嘅 tickets。咁比起佢個 capacity 嚟講咧，其實就唔係好高嘅3%度嘅啫。而第三名咧就係英國啦，英國對加拿大。咁而家咧就好似有1000幾張 ticket 咧，就係under 呢個 resell ticket 嘅 platform 嗰度咧就賣緊嘅，係啦。睇落去個數字咧就唔係好高嘅，咁我自己覺得係。但係咧我就覺得可能有咧因為我哋嗰時第一次去 allow application 去抽籤嗰陣時咧，其實邊一個 group 有啲咩隊係仲未抽籤嘅，所以你嗰陣時咧，你係唔知道係乜嘢隊喺邊一度踢嘅咁所以你嗰陣時買飛咧，即係靠運嘅啫。咁現在就係話喂，原來你發覺喂，可能嗰場你買咗嘅飛嗰場 game 咧，你係唔想睇嘅，係啊，你唔想睇嘅。咁所以咧
你只係可以話你被逼賣翻出去啦，OK？咁可能所以我相信咧，有好多啲唔係咁精彩嘅 game 咧，同埋你唔知本身係唔想，你唔係支持嗰隻球隊嗰陣時候，你會喺個平台就擺翻出去。咁啊，去到最尾嗰日，即係我呢啲價一定會冧㗎啦，係啦，一定會冧㗎啦。咁啊，可以最尾嗰日嗰幾日你先喺網上再買咧，都 OK 嘅。而美國就係用 electronic ticket 嘅，你即日嗰日咧朝頭早買咧，晏晝去睇波都 OK 嘅，其實係啊。咁啊，所以相信一定大冧檔啦。係啊，就算唔係都可能有啲人買咗唔去睇，所以喺電視睇咧，我會相信有好多空位嘅，冇可能一啲隊唔係咁精彩嘅隊，你都可以有咁多人去睇咯。我相信係唔會咯，係啊，我相信係唔會係咁樣，係啦。咁所以應該去到臨尾嗰時咧，會有呢啲人減價，OK，買翻啲飛出嚟。咁另外啦，頭先講 dynamic pricing 啦，嗰個原意就係話，喂，如果個 demand 越高嘅話，你個價錢就係越高。咁但係 on the other hand 就話，喂，其實如果demand 低嗰時，你會唔會減價咧？因為嗱，暫時都唔係好覺咧，呢個FIFA 咧，佢會減價賣翻啲飛出嚟。係啊，咁啊，但係我相信啦，佢成日咧喺啲廣告嗰度咧，就係氹你咧買嗰啲hospitality 啊，連埋酒店嗰啲飛啊，係啊，咁嗰啲就係連埋酒店仲特別貴添啊，咁啊，但係我就覺得冇咁多人真係會買嗰啲，咁所以之後咧，我亦都相信咧就係啲 travel agency 啊嗰啲飛咧，最後佢哋賣唔出嘅話咧，佢都要抌翻晒出嚟。咁而家離開波，淨係剩翻1個月嘅啫。6月好似係咪12號都開波啊？差唔多開波啊。咁剩翻1個月度啫。咁啊啲飛應該係要開始冧㗎啦，係啦。嗱最後啦，大家有冇諗過？喂 FIFA 係賺咁多錢嚟做乜嘢咧？咁樣 OK 嗱，其實咧。FIFA 係一個叫做 not-for-profit organisation，係喺瑞士嗰度登記嘅。OK，suppose 一個係非牟利嘅組織嚟㗎啦。OK，佢個 mission 咧就係發展足球體育嘅，所以咧佢收翻嚟嘅錢咧有部分其中一樣咧就會派翻俾全世界212個足球嘅 federation 嘅協會。咁啊嗰啲拎嚟可以喺 locally 咧就發展足球呢個運動啦。咁另外咧就有部分錢啦，就會拎嚟做今次世界盃嘅獎金嘅。而今次世界盃嘅獎金咧，就相信亦都應該係破紀錄㗎啦。OK，因為你又多咗球隊啦。OK，咁大家可以睇翻個 table，可以睇翻最底個 number。今次拎嚟做獎金嘅 price 咧，總共係655個 million 啊，大概即係5億港幣左右啦，大概係48隊。咁所有人參加咧都有錢分㗎啦。而第一名咧攞 Champions 咧係攞到50 mil 美金嘅，係啊，咁50 mil 美金都有幾多？5000萬4千萬到啊，8萬千啦，5000萬美金，係啊，4億啊，sorry，係啊，總共應該係655 mil 美金係50億港幣 ，OK， 所以第一隊攞Champion 都有成4億4億港幣。第二咧有33 mil 美金啦 ，OK， 去到 quarter final 咧，sorry， 係第二33 mil 啦，去到 quarter final quarter finalist 即係8強咧，你都有19 mil，OK， 就算咧你喺 group stage 一場都冇贏過，一場都冇贏，你就係出場費咧，你都有9 mil 美金。所以有啲隊咧，即係頭先講嘅加勒比海嗰隊有個島嘅隊啦。就算伊朗打緊仗，佢話唔嚟都好啦，你嚟到踢一踢，你有9 mil 美金分嘅話咧，其實佢一定會嚟嘅，係為錢份上佢都會嚟，其實係。所以嗰條數都幾誇張，係啊，咁啊加埋今次都派翻50億美金出去，50億港幣出去。係啦，今日咧其實都分析咗世界盃嘅銷售情況。總括嚟講啦，啲飛咧都貴過之前4至6倍啦，係咪啊？咁我真係覺得啦，完全都冇理到球迷嘅感受，簡直當係韭菜咁割。
即係如果你係 FIFA 個 mission 係發展足球嘅話咧，咁我覺得你應該係要回歸翻俾啲球迷，因為你嘅收入已經有轉播權啦，有 sponsor 啦，其實啲飛係應該要平啲先係，冇理由咁貴。因為其實球迷都係其中一個喺呢個 ecosystem 裏面嘅非常重要嘅 stakeholder，係啦，咁所以冇理由其實係特別貴添，係啦，應該係平啲啊，因為其實應該係有錢剩。咁我都想聽下大家嘅意見啦。你覺得即係 FIFA 係咪當球迷韭菜咧？咁同埋如果你又覺得估係邊一隊贏嘅話，亦都歡迎你喺樓下留言啦。OK，thank you，再見，拜拜。